好啦，第三條咧有一個大忌啊嚇，就係唔可以直接約，得唔得？即係直接約係大忌，即係唔係咁樣，跟住呢個，係咪咁唔得嘅？嗱，咁我哋咧成除先可以啊，成除才可以啊嚇。好啦，咁呢個位我哋發現，咦？點做好咧？係咪？咁首先我哋望一望，分母有啲嘢做喎。大家都有個 A， 大家都係2嘅倍數，我哋抽佢出嚟啊，好冇？好啦，咁抽完出嚟，咁就呢個你就會做到係 3A 加4啦，係咪？係咪？好啦，咁嗱呢度係成除，所以咧而家分子同分母就可以約啦。A 同 A 約咗。係咪？4同2又約一約，係咪？咁你就會做到咧個答案咧就會係度啦。